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base 嘅阿彤。咁之前咧就有位觀眾啦，好經常性留言啦，甚至係 send message 咁同我講咧，佢想我整小美人魚嘅甜品嘅。其實咧不嬲整人像嘅卡通都係比較難啦，所以我都一直都喺度諗緊咧點樣可以將佢咧變得又簡單啦又靚。今次我就係會整小美人魚蝶豆花嘅寒天啫喱。寒天啫喱咧我就用咗蝶豆花嘅染色啦，營造翻一個大海嘅感覺啦，去 match 翻小美人魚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睇片。
呢個咧就係今次嘅小美人魚寒天啫喱啦，個感覺咧係超級可愛啊！尤其佢後邊嗰排嘅貝殼咧，成件事好有小美人魚嘅 feel 啊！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啦。食起嚟嘅感覺咧，其實都唔會唔夠甜喎，比我想象中佢夠甜啦應該話。咁首先嗰個寒天啫喱咧，個感覺係好爽口啦，好似大菜糕嘅感覺嘅。然後個蝶豆花嘅味道咧，有啲玄妙嘅，即係佢有少少花香味啦，但係又未話到好濃烈嘅香味，咁就有淡淡嘅花味咁樣啦。而啲團子咧，今次亦都係用咗加豆腐去做嘅，佢係好煙韌啦，同埋佢好香嘅豆腐味嘅。咁團子同埋個寒天啫喱夾埋一齊食咧，就覺得幾好食嘅。咁就希望小美人魚嘅 fans 咧會中意今次呢一個分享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日常生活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今集我食譜亦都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app 啦，潼潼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 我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